2025 M2 第3條，咁佢就想你揾個 constant 令到呢件數成立啦。咁即係話直接 D 就 OK 㗎啦。ddx natural log x 嘅4次方減9，咁啊開方啦，減 x square。咁啊 d natural log 就一定係將個 input 咧擺分母㗎啦。咁即係話首先第一步就將個餡咧譬如分母自然呢個加嚟嘅。咁然後啦就會再乘翻個 chain rule，chain rule 就係 D 埋個餡 ，D 開方根咧叫做1 over 2開方。咁啊 chain rule 咧再 D 埋入邊咧就叫做 4x 3次。咁啊再 D 埋嗰個叫做 x square 啦，係啦 D 埋 x square 叫做2x。咁我將右邊個通分母先，咁啊第一個就照抄。咁然後第二個就係2x 3次第一嚿嘢先啦，係啦。咁第二個你要通分母咧冇咗個2㗎啦已經，係呢兩個冇咗，得翻個2。咁即係話隔離就做一個 2x 乘 x 4次加9嘅 square root over x 4次加9。好啦，咁然後啦，咁基本上你望望題目咧，你都知道個結果係咩樣㗎啦。結果就係分母得翻個開方 x 4次加9，而呢度就有個 x 4次加9。咁即係話前面呢個 term 同呢個 term 咧應該會抵消剩低個 kx 嘅。所以你喺望一望啦，我原先呢個開方根咧係冇數字跟前面㗎，跟個1㗎咋只係。而呢個咧有個負2x 喺前面，所以就令我諗到咧應該要將個負2x factorize 出嚟。變成咗 x 4次加9開方，咁啊再減埋剩低嘅應該係叫做2，應該係叫做 x 2次嚟嘅，係啦，咁就可以同分母嘅呢個 term 咧就做一個 cancellation 啦，減 x square 就 x 4次加9開方啦，呢兩個抵消咗啦，係啦，就令到你出到嗰個叫做負2x over x 4次加9開方。咁你可以答翻個問題啦，所以個 constant k 咧應該會係負2嚟嘅。OK， 好，跟住就 part B 啦。咁基本上你可以望一望part B 個款咧，有一 part 咧係 part A 裏面出現過嘅。係啦，點解會出現過咧？數字喺我哋跟住落嚟要做 integration 係唔太 care 嘅，因為我哋只係將個數字搬走出去，我哋唔會處理嗰個數字嘅。所以你見到一個減 x 呢個部分咧，應該係同上面個部分係一樣。而剩低嘅4x 3次，當你做數其實你做得多嘅時候咧，你發覺分母嘅呢個 x 4次加9 d 佢一次就應該係叫做4x 3次，或者你可以叻個 u 做x 4次加9 d 咗一次咧，其實就係叫做4x 3次㗎啦。好，咁所以寫一試啦。咁佢話 slope of tangent 叫做佢想你揾翻條curve 啦，然後就話佢係咪 passes through 負25，咁所以第一步應該要睇睇佢點翻譯先。slope of tangent 係叫做 dy dx， 佢就話叫做4x 3次減 x over x 4次加9，同開方啦，係啦，咁所以佢啱啱所講啦，你應該要揾翻條式先嘅。咁啊 equation 就應該係直接 in 咗呢嚿嘢佢。咁我事先拆走佢先，變咗做4x 3次 over x 4次加9開方，就會再減呢個 in x over 開方 x 4次加9。好啦，咁第一嚿應該相對上容易嘅，第一嚿咧就係將個4x 3次變成你要 d 嘅嘢，你要 d 嘅係個分母個餡，即係 x 4次加9，係啦，咁 check 一 check 咧，其實佢應該係等於翻4x 3次嘅，所以係冇問題嘅。然後就剩低嗰個叫做 over 開方 x 4次加9%，或者你可以寫翻佢係叫做 x 4次加9，但係喺一個負1/2次方裏面。好啦，隔離嗰個啦，你要用到上面個結果咧，你就需要有翻上面呢個負2喺前面。我哋頭先證明過一次咧，就係如果我想 d 數，我想 d 呢個 natural log 係會變咗一個負2出嚟嘅。所以當我唔要個負2嘅時候咧，我就會將個負2除翻去個 left hand side。咁但係你要做翻嗰個負2x over 開方嗰個款，你一定要擺個負2喺上面。負有啦，但係個2未有嘅話咧，我哋就通常就做一招叫做即乘即除，所以就叫做正1/2就 in 負2x over 開方 x 4次加9 dx 啦。咁你可以睇睇負2除2咧就係負1，個負有啦，我哋需要個2，但係我哋多咗個2咧就會除翻個2，變成1/2。咁所以咧就兩 part 都會識 in 噶啦。咁所以第一個就叫做次方加1，即係話叫做1/2次除新次方，就即係除1/2，又等於就乘以2。
咁隔離嗰個款咧就完全就係上一 part 嘅 form 嚟嘅。開方減 x square 就加個 c， 記得加個 c。好，咁所以最後啦，佢問緊嘅題目咧就並不是就咁直接 in 嘅啫。佢首先佢係俾你知通過一個 point 咧叫做25嘅，係啦。佢再問你個 point -25咧係唔係喺度 curve 上面。好，可以寫字啦。咁首先我哋將個25塞落去 solve 個 c 先啦 ，solve 個 c 先啦，係啦，即係話我哋依家正路嚟講咧，我哋試下塞翻個25落去。咁啊，5就係叫做2乘2 4次加9嘅1/2次，再加1/2 natural log 2嘅4次加9 square root 減翻個2嘅2次方，再加個 c。咁啊個 c 咧，你去多篤機或者你好快化簡咧，其實你應該得到咧 c 係負5嚟嘅。咁所以啦，所以最後咧嗰個 y 咧就叫做2乘 x 4次加9 1/2次加1/2 natural log x 4次加9開方再減 x 2次就減5啦。咁啊呢條式咧就應該係加埋嚟嘅，就係加埋嘅 equation 嚟嘅。咁最後啦，佢問緊你佢係唔係叫做通過-25咧？我哋可以試下再代埋落去。咁就叫做5等於2乘翻-2嘅4次加9嘅1/2次，再加1/2 natural log -2嘅4次加9開方再減-2嘅2次，咁啊全部人咧就減5 check 係咪 equal 嘅？咁啊應該係 equal 嘅兩個人係，但係如果通常你寫咧，你就咁塞落去咧，唔係咁建議你咁樣做。一般咧，如果我寫嘅話咧，千祈唔好咁寫。我寫嘅話咧，我會用 right hand side 或者 left hand side 嘅 argument 去寫。如果我用 right hand side 咧，咁 right hand side 就係頭先嗰串嘢啦，即係2乘嗰堆，跟住就最尾減5嘅嗰串啦，係啦，咁我就得到係5等於翻個 left hand side。有少少似你做 MI 嘅過程咧，我哋做 left hand side 跟住做 right hand side， 睇下佢等唔等於 left hand side， 再做個 conclusion。咁今次佢真係通過嘅話咧，佢就真係 yes 嘅。咁就如果你夾硬做咧，其實就已經搞掂咗噶啦成條。但係其實點解佢會通過嘅咧？係有少少 trick 咧，可以咁講，可以有少少快方法可以咁講。嗱，睇睇啦。如果你眼利嘅話咧，你做數嘅一個 sense 25同埋-25究竟爭乜嘢咧？其實佢哋爭嘅只不過係個 x coordinate， 一個由正就變咗做個負。但係如果假設通過25代唔代表通過-25咧？有一個 function 咧係可以咁樣 include， 係可以咁樣 imply 嘅。嗰個 function 咧就叫做 even function。如果呢個 function 係個 even function 嘅，咁佢其實如果你真係你真係代個負數落去，或定係代個正數落去，佢自然咧對應住嘅負或者正嘅 version 都會通過。好似話啦，如果你記得 even function 嘅定義，佢 f-x 會係等於正 f(x) 嘅。亦即係話你代負數落去同代正數落去咧係一模一樣嘅，咁就令到我哋睇啦。咦？咁如果我哋睇翻原先個 function， 佢係咪 even function 咧？嗱，原先我哋個 function， 當我睇翻未 solve 個 c 嘅前面呢一個部分，其實我已經知道佢係一個 even function 嚟㗎啦。無論佢話唔話俾我知通唔通過咩 point 都好咧，我一眼已經望出佢 even function 啦。咩叫做 even function？Even function 係指緊啲次方嘅全部都係雙數次方，只要你係雙數次方，你一旦抌個負落去，呢個負咧四次方咧會變咗做正，呢個負四次方變咗做正，呢個負二次方會變咗做正，就令到我由呢一度已經知道咗佢個 function 一定係一個 even function 嚟嘅。你話唔係喎，個 c 點算咧？其實個 c 都係 even function 嚟㗎，因為你可以當個 c 咧係一個叫做 c 乘 x 0次方。cx 0次方，佢都係 even function 嚟嘅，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基本上咧，你係唔需要咧去代個25嘅，你係唔需要代個25嘅，係啦。咁但係個25點解佢都仲要俾你咧？係因為如果我話你知通過25，你先至知道佢係通過-25嘅，用翻 even function 嘅原理。所以你由呢一步咧，其實如果你犀利少少咧，你熟習呢個 even function 嘅特性咧，你可以由呢步開始直接跳下面，Since gamma is an even function， 咁當然啦，你要證明俾佢睇啦。我相信都要有一分係去俾佢證明㗎啦。就係話呢個叫做
你可以叻個 function 做佢嘅，不過我覺得冇乜必要㗎啦。你可以直接寫2乘負 x 嘅4次加9嘅 square 嘅1/2次，加1/2 natural log 負 x 嘅4次加9開方就減負 x 嘅2次，咁啊加個 c， 你會發覺佢係等於正常抄個 function 嘅。係啦，你發覺咧係等於正常抄個 function 嘅，係啦，減 x 2次再加個 c， 個 c 係咩啊？根本上我都唔 care 嘅，其實你發覺係啦，咁所以佢最後佢話通唔通過-25咧？你可以解釋嘅就係因為佢通過25，所以-25都會通過，係啦，咁啊因為gamma 咧就 passes through 呢個叫做25。係啦，咁啊，所以咧，呢個 gamma 咧 also passes through 呢個-25啦，咁所以咧就都會係 yes 啊。咁啊兩個解法都可以。如果你係平時中意做開數字咁做開啲數濕完數加完 c 跟住代翻數字，你覺得做到就冇問題咧？咁當然啦，你睇黑色嘅部分咁已經 OK 㗎啦，已經係做完㗎啦。但係如果你想知得多少少點解，或者你想用一啲唔係咁平凡嘅方法去解咧，咁紅色呢個咧就可以幫你去理解到。OK，咁呢條第3條就係咁啦。